再見啦，拜拜，再見啦，上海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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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早晨啊！今日行程嘅第6日。今日行程嘅第6日，咁呢2、3、4、5、6、7係啦。咁呢今日我哋要離開上海啦，我哋要去上遊輪啦。我哋食完早餐呢，跟住呢就執埋個篋去會合家姐。今日個早餐我食有豬手啦，有菜啦，有河粉啦，今日好食。好，幾好食今日。媽咪呢就而家攞緊早餐，我哋唔好打攪佢啦。拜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行緊去 check in 啦，上船啦。家姐已經入咗去。頭先已經見到阿家姐經過我哋喺的士度，嗱而家佢又喺度 call message，好緊張啊，好緊張啊！我第一次搭郵輪，媽咪就搭過啦，老公咧？大鄉里出城。係啊，我哋大鄉里出城 ，Let's go！ 你嘅輪椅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登船啦。咁原來咧，不如你行去前面，咪可以拍到媽咪咯。原來仲有姐姐幫我哋推嘅，幾好喎。仲要可以行特快通，係啦，仲可以特快通道啊！嚟啦！咁媽咪咧就 on the wheelchair，OK，咁我哋咧快啲上船啦！未去過嘛？咁你首先要開禮物，唔係可能太遠啦，要開禮物。拆咗佢，咪咁你到。係。好啦，蜘蛛啊！哇，好靚喎 ，nice view。嗰張床就細咗少少。係啊，單人床，哇，好舒服喎。舒服喎。好靚，我哋快啲擺呢個袋跳隻舞先。唔係啊，我哋要撳翻媽咪。就係廁所啦，哇！咁都 very nice， 但係又有一級喎，你小心啲喎。係啊，上落都有一級啊。咁就沖涼啦，咁跟住一個係沖涼又係佢咁樣咯。呢個門就咁樣。裏邊有冇啲？冇啊，得一樣嘢。我終於嚟到我嘅後花園，千辛萬苦，同埋呢架船咧好多同胞啊！都好好喎，完全冇遮確掩喎，入嚟先啦，唔緊要啊，唔擔心，因為我揀嘅房間咧係平啲嘅，我係要即係我要係佢揀俾我，但係佢 select the very best view for me。點解咧？
完全冇遮擋啊，老公，仲要係咧單邊啊，仲正啊！你睇下，即係我哋而家咁樣係單邊啦，因為我係船頭嘛。哇！即係變咗我係單邊咯，即係我依邊係冇人噶，你望下，仲正過媽咪啊！我同媽咪揀得唔好啊，其實，哇！終於輪到我啦咩？歡迎嚟到我嘅大船艙。頭先嘅咧就係查理姨介紹完啦，跟住輪到我係廁所達人啦。衣櫃兩個嚇，一人一個唔使爭。床唔知會唔會打交啦今晚。好，就係洗手間，有鏡啦，呢啲啦，同埋係結果係完全冇。呢架船有幾多人？5300幾人。哇，5000幾人啊！頭先我哋係咁拖篋上嚟咧，成日聽到不知道，什麼都不知道。好在我哋係單邊船啫，唔係單邊船啦，係單邊單位啊，起碼咧冇乜人騷擾啊。船頭啊，派咗個船頭第一間房俾我，即係遠啲咯，但係哇 pretty nice。而家冇人上船啦，因為已經2點啦，見到下面冇人啦。媽咪都攞咗房啦，我哋休息下先。再會合翻其他團友，好啦，你哋知係咩團友㗎啦？拜拜。喺郵輪呢個熱狗餐廳，唔知點解食嘢有對鞋喺度。哇！咁而家咧就係我哋郵輪嘅第一餐啦，算唔算啊？頭先食咗個熱狗，食咗杯雪糕，咁我而家喉嚨開始有啲痛，因為好疲倦啊！咁咧我嗌咗隻最肥美嘅牛俾我啦，薯蓉佢哋話最好食嘅，我好飽，但係我都試少少，因為佢話我聽嗰啲風評話薯蓉最好食嘅。椰汁布丁，快啲試啦！椰汁布丁啊！快啲試啦！一味就係咁喺度食，我都唔知上一輪做過啲咩，就係咁食。好啦，say bye bye。有椰絲添啊！開始。哇！我哋而家咧離開上海，去邊啊，媽咪？我哋去韓國啊！兩地，哒哒哒。Like, beautiful, Metallica. So you like it? See you back, It's little too one. big. Do you think it's too big? 我真係驚大㗎。最細呢件咯。Oh! Black cat. You like cat? You like cat? Yeah. You like A it? few moments later. 咩話？你講緊咩啊？聽唔到啊！咩話？ Yes. Yes, chocolate pudding.
喂，我覺得好食喎，呢個蝸牛，因為佢係芝士蝸牛咯。點解啊？點解咧？因為好食咯。好味啊！你試下，我食咗啦。哦。跟住試下啲。哇！得閒食蝸牛。你自己一啲，你自己一條嚟你。係咩？得閒食蝸牛。唔俾人講嘢，好嘈咩？夜晚唔使牛。Yummy。我完全聽唔到你講嘢啊 ！Excuse me。拍咗啦。你食緊咩啊？你食緊咩啊？法國蝸牛。好唔好食啊？有冇肥嘅牛啊，媽咪 ？Can share to me 啊，要 fat。有。全部都係食 no face 啊 ，just dish 係啦。一齊食意粉好唔好食？得閒食意粉。唔使飲奶粉。睇下好唔好食？呢嚿好肥啊！呢嚿益你啊嗱。好啊，擺喺度啊。益我啊！多謝。點解好食啊？好味啊！佢啲嘢都 OK 嘅。頭先我食到蝸牛，但係收咗啦個蝸牛。咁我而家要快啲食，因為我哋6:3 book 台，但係7:25要交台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and enjoy the show. 亲爱的各位宾客朋友们。